就特登揀咗呢一首歌俾我同佢一齊唱。雖然我呢個講過呢個故事㗎啦，當年已經，但我覺得在場嘅好多人應該都未聽過呢個故事。可唔可以俾我講多次？可以。係當初我記得我一入行嘅第一首歌，其實唔係你哋記得嘅1號種子，好似係林家謙老師嘅一首歌，係當初佢教我，所以都可以話係第一次我入錄音室嘅時候就係即係啲童年陰影咯。唔係，其實都幾啊，因為嗰時候係咁俾你出啲咬字，跟住我就覺得，原來錄音咁辛苦，就差啲抹殺咗你嘅之後嘅星途咯，就放棄唱歌。係啊，所以真係好有緣分。跟住我都想講個故事俾大家聽嘅，就係前一排吳家謙老師唔可以叫你先，唔好咁老條，老咩師啊？同學得唔得？吳家謙同學，佢開演唱會嘅時候，跟住有一個小故事想同大家分享，就係我有一位朋友，佢好中意林家謙同學嘅，咁所以咧佢就
喺新加坡嘅，咁佢特登想飛翻嚟香港睇佢嘅演唱會，但係因為有一啲事佢嚟唔到。跟住我嗰位朋友佢都係咯有少少情緒嘅問題啦咁樣，所以都真係好拜託我同林家謙老師同我講聲話，我可以俾啲加油嘅鼓勵説話佢。咁所以我嗰日就即刻 WhatsApp 咗林家謙同學啦，咁我就特拜託佢呢件事啦。咁跟住佢真係即刻覆我不特止，仲喺佢嘅演唱會入面講翻呢件事，所以都真係幫助我嗰位朋友好多。所以當我朋友多謝你。我覺得有時做呢啲嘢，我覺得深刻我同你係有少少呢一個方向，就係好想幫一啲朋友，但係我哋唔會好想講出聲，你明唔明啊？我明，即係你都叫我即係唔使講咁樣，即係我覺得阿姜係一個咁嘅人啦，咁所以就多謝。我位朋友都佢話：你講啦，你可以講，所以我多謝你。翻佢唔想講。OK，好啊。我要去翻大陸嗰度啫。佢做咩？嗰時話有一首係咪？我有一首好似好傳説入邊嘅一場。最大聲聲，大家都睇住你大喎，識知你呢隻歌。係啊，即係好似傳説入邊，我哋都淨係唱過一次嘅啫。今次計一次啊！將會計第二次啦。計第二次啦。呢一首傳説入邊嘅一種歌俾大家聽。有一種傳説。傳説有一種美態如水一般淡雅，傳説有一種智慧能讓你我瀟灑。曾期望過的春日在變化，怕風吹雨打，雨點降下，雨灑腳下路徑分岔。唱就唔傳説㗎啦呢首歌，唔係咁特登啊，傳説啲㗎嘛，keep 住佢咁神秘咁傳説。OK，我哋多謝大家，再次俾掌聲大家。下次我再講。講笑。
喂，咁點解而家我係行翻去？好似話係就咁行。你唔使陪我啦，你咁多嘢做。或者試下我陪你，你陪我？我陪你，我陪你。我本身我想有啲嘢送俾你，不過我驚太劇。有啲咩送俾我？嚇？有冇送？通常有啲演唱會禮物，我自己會送啲嘢俾嘉賓嘅。哦，好咩啊？啊，好劇好劇。唔好啦，你快啲啦，你唔好咁啦，唔好來啦，先，等先。咁講呢條散，呢個冇度過，點解呢個咩？冇㗎，真係諗咗好耐，送唔送好咧？唔算。唔係，即係我見你係金牛座就好硬頸嘅。係。同埋你呢排係應該好倔強啦，要。係。我想呢條頸有事。係。我就諗住，諗下送唔送嗰啲按摩肩頸嗰啲按摩器俾你啦。但心諗，都係唔好啦，好似賣廣告咁樣。咁所以我有諗過，不如現場幫你練一下咯。都真係幾緊。你係咪 OK 啊？OK，嚟。掂喎。呢下有真係一下咯。係啊，呢個就係傳説，再不需探索，憑直覺試一下。拜拜。Thank you。拜拜。哇！多謝呢一下。我唔知點講添啊，點樣播落去啊？再次衷心多謝劉家英同學。又唔記得求佢寫歌添，雖然佢有岩殘，劉家英我幫我寫。好大家懂唔懂啊？唔懂啊，頭先嗰個嘅。好啦，希望大家坐翻埋位啦，咁可以喺自己喺度企正，可以唔使係咯。費事做住後邊啲。